點樣教㗎？係咪啊？好似係手機。包幾多個？我未打過啊。未。喂，未到啊！未到你哋啊！可唔可以尊重啊？你睇波會唔會走落球場嚟射波啊？我哋都揾咗好耐，幾嚟親。呢度一直都心諗邊位？個個啊！你有改翻過咯？我改咩啊？作下咯。B。你跑快攻，佢想睇波，人哋休息啊，走嚟傳波。放閃式咁樣。唔係啊，所以我話咯，成班好似 ADHD 咁咯。我插少衝落去，打長翻嘅。一落去呢個後齋。鬥波。呢啲要打啊！鬥波，5分鐘啊！呢邊開波。我嘥文落波。真係 cut 機又唔使㗎。夠位啊！邊個啊部機？做咩啊？係喎，講完錯。係咪？你走翻背脊前有少少冇咁高啫，動作都似動作似動嘅事。喂，喐手，做個犯規，天包。哇！好準啊！教我射波啊！你有輪啊！佢好要喎。標準風雨好高呢個人，值得欣賞。點會咁樣加油㗎？冚佢落嚟。可以插得上對街啊！阿倫街啊！好頹先啦個樣，好頹啊！俾信心。好頹喎！臨時演戲可以打。識就唔會興奮。都有個嗱，佢幫手走下波啊，仲有咦？聽日好似有天使係啊，而家冇咗。咩？話驚快移下身咯落嚟。會唔會俾人追翻轉頭啊？但係 KD 打到過好似話唔諗住佢3-2啊，跟住我話最低4KD 好似話佢打贏多場，睇下賠率先咯，因為我啲啱啱出翻嚟嗰應該都來㗎，應該都派交咗。
但係波士頓有大學生睇過。可唔可以3比3？我想睇過都，我覺得會交3應該。哇！幾搞乜嘢？仲要高成。打完我俾人都問你咁耐，你知我啦。9波比1啲，唔好放兩啲。係咪嘉年，再咁要 call 多個3波用兩個3區㗎啦。快快！小奇怪啦，我真係嬲啊！啱啊！我覺得呢度全部人都可以 T 波傳阿倫。冇得射波啊！我射波嗰啲個學校，跌晒住啲隊友就。多謝，都好痛喎。唔係啊，手踭。自己搶，唔係3個。嗰隻咯。你有花風㗎係咪啊？後邊嗰個追上。我後面嗰個係踩到落去陸地嗰位。我知啊。瞓落地咪得啦，搞咁多嘢。哇，好串喎！而家咬住香港膠打波喎，原來。每人入啊！我下次有拎住㗎。阿樂 P 喺度。
哇，甩得好啊！跑步。咩啊？咩事？佢哋睇唔，佢哋成日睇唔到我，跟住我條片錄咗。講咗都冇咗，點解冇出啊？走啊！到我哋射波啦，可以射啦。我係黑白，唔係個黑色我哋，黑色啊！黑色啊，黑色啊！黑色啊！送俾你咯，你中意咪拎佢咯。Alfred 哥，你中意咪拎佢咯。我做翻低啊！屌，點解啊？佢話只話要攞啊嘛。我打2分鐘。呢邊冇啊，呢邊冇。喂，屌你老母，你自己攞。你唔有啲玻璃㗎？屌你個波！跟住啊。都下嘅啫。係好食。賺就得㗎啦，我乜都唔計。好食喎呢個。係咪？我都覺得呢個勁好食啊！香港人，我哋呢隻好食啊真係。燒烤味。垃圾！我頭先咧有一刻諗緊買呢隻味，佢仲有另一隻嘅，跟住我有熱浪味㗎嘛？係咪有熱浪味啊？係啊，而家我淨係見到佢另外一隻都係黃色嘅。唔好屌啊！我唔打，俾佢哋搶分先咯，我慢慢出去射下波先。會唔會係等你出去搶分啊？係啊，喂，你搶咗我個位喎！你都冇得問你好啦。跟咗住你啊！好啦，真係好啊！再加埋，一陣間睇下阿希定阿粒啦。水冷抽筋啊！咩啊？唔係啊，你之後都我一掉兩條。我見到啊！我養下一齊啊！一齊抽啊！喂，實話有啲想跳高啊，不如你嘅 set 出嚟我做啊，我哋跳嘅啫。你對住。喂，唔係啊，我想跳波啊！一陣間可唔可以叫對面阿爺唔出嚟同我跳啊？點解啊？你過嚟同我講。